哇！哎呀，唉，全家之寶嚟㗎，你掟花咗，你賠啊！全你老豆啊！呢個箧咧，我明明見你舊年喺機場見冇人攞，自己撻咗翻嚟嘅，仲成個箧係鹹魚臭到冤添。堅叔講下笑啫。講笑。哦，不過你炒咗我，你都冇乜好處㗎。6.4之後生意淡薄，交通燈啊、唔准笑啊，佢哋都走晒啦，移晒民啦，連我都走埋，你好悶㗎喎。我個個月出糧俾你，我咪仲悶。哦，咁你即係唔俾面我啫。好啦喎，記住啊，兩位。你嘅蟹啊！你㗎。唔好意思啊，唔阻兩位啊嘛。哦，唔阻。有何貴幹？貴幹啊！呢度有間尖記車行喺福正街2號㗎，唔知喺邊度咧？嗬？就喺呢度啦，福正街2號。我就係呢間車行嘅董事長、總經理兼總工程師，我叫劉定堅，劉博士嘅。我係佢老細。你唔好理佢，佢傻嘅。我拎車嚟俾你整，算唔算你老細？你有車咩？我梗係有啦。唔該，你同我整到佢會行為止。呢度更加質，我哋飲杯茶啦。阿晶，我問阿丹。文文姨啊！啊，乜咁早啊你？姐夫。呢個時間佬咁熟都熟唔嘅。文文阿姨，姐夫，文文姨啊，睇我哋家新。啊，你呢度啊？哦，我認得你啦。我認得你啦。哈！你咪劉定堅個契弟。哇，死人口水尖啊！唔見你幾廿年仲咁多口水嘅你。乜咁折墮啊？搞到幫人整車啊！咩啊？你好巴閉啊？哦，失禮，我喺隔離開車行啫。咁咪又係同人整車？唔使我整喎，我有3個女。Uncle。喂，睇你3個女咁靚，我諗冇過係你生嘅咧。我老婆死咗啦，你冇屈佢啊！嚇？乜本來愛我，但係嫁咗俾你嗰個婷婷死咗啊？錯，佢一直係愛我，係你自作多情纏住嗰個婷婷死咗啫。豈有此理！以前你係搶走我愛人，等我終身不娶，而家仲喺我隔離開間車行嚟頂我。我何止頂你啊，直情頂到你執笠添啊！睇下邊個執先啦。我幫你頂冧佢。唔使你幫。好，一於請幾座郎翻嚟，溝晒你啲女。羅家玲，羅家玲啊！喂，羅家玲，咩事啊，班主？今次我俾機會你做文武生，你唔好搞我台戲啊！唔係我炒你魷魚噶。哦。班主啊，我忽然好緊張，唔記得晒啲台詞啊！我攞劇本睇睇先吓。攞你條命咩？而家先至話唔記得，出去爆肚啦！你冇事嘛？冇事，死啦！嚇！哦，你大鑊，確大鑊，撞到阿姐頭惡惡。若然阿姐發爛渣，你着牛皮褲都嫌薄，都嫌薄。I'm sorry，而家後悔已經遲，最多俾你嘴翻啖，你做契媽，我做 baby，做 baby。我呸！你生外資人白痴，個頭大過 Candy B， 個腦細過隻蚊枝，搞到阿姐出晒醜，我一槍射到你冇得醫，冇得醫。哎呀！哎呀！天生怪蚊！哎！哦！哈哈哈哈！
跟住，你唔使自在撈啦。哎呀呀 ！No no no！I am fire！突。老婆啊！老公翻嚟啦，嚇，唔係啊嘛，老公。快啲着衫啦！老婆啊，頭先咧我喺嗰度睇到套家私啊，好正啊！老公啊，呢張床唔錯嘅啫。係咩？我啱啱瞓過啫嘛，朱生係。哎呀，梗係啦！喂，雙人床又襯色，你兩個最啱瞓噶啦！死肥仔勾引我老婆，咩啊？你講咩啊？有咩證據啊？證據除咗超人之外，你係第二個我見到將條底褲着喺面褲出邊嘅人。洗脱衫後會直審裁處。冇咩啊？邊啲人斬我啊？劈你冚家鏟啊！填咗張 form 先啦。填你阿媽個氹啊！我嚟洗底你唔同我洗，你唔同我洗斬你冚家鏟。洗。啱咪㗎，阿劈死你我！請將你美麗的願望放入去吧 ，Angel。你係我心目中嘅天使，你估我係邊個？史泰龍？唔係，成龍都唔係啫，我係你不義之神陳若姐啊！我可以錫你嗎Excuse me。飲茶。大表哥、二表哥、三表弟、四表弟、四表弟飲茶，飲茶。飲茶，呢排發財啊！咪又係咁。老實講啊，其實呢輪我都失業啊。嚇！其實我都係啊。咁呢餐邊個請啊？大表哥啊，其實講起有大食大，呢餐應該係食你嘅啦，嚇！你哋冇啲同情心㗎，我已經洗底做好人㗎啦，又唔可以劈人，又唔可以屈人，又唔可以放過你，冇晒啲謀生技能。你哋當造福社會，請我飲餐茶好唔好？如果一定要我埋單嘅，我落湯腥牛㗎。冷靜。在下得罪咗阿姐啊，喺粵劇界都難以立足㗎啦。各位表兄啊，以在下嘅歌喉可以改做咩劇呢？默劇啦！二表哥啊，我覺得我哋四個之中最似有錢佬嘅都係你喎。你話似係似㗎啦，嚇！我嘅似秦漢樂，又唔見林青霞中意我；我嘅似爾冬升樂，又唔見張曼玉中意我；我嘅似劉德華樂，又唔見邊個啊？又唔見麥當娜中意我。切！你狗噏！我有邊句啊？唔係狗噏㗎。唉，大家唔好嘥氣啦，玉姐，當你敬老，請我哋三個飲茶。有乜理由我喎？因為你的名字是弱者，冇得上訴。十字街頭，不知何去何從啊！
如果我係女人咧，我一定下海做舞女嘅。你咁嘅樣，如果係女人啊，跳海就得。劈你冚家褲啊！咪啦，睇下嗰邊。喂，咩啊？耶穌救世人，堅叔救港人，幫堅叔整車唔怕坦克。做咩？你就係堅叔啊？你哋唔使講咁多啦，我知你哋嚟應徵㗎。雖然呢次我鋪頭咧有成2000人報名，我只係錄取4個，但係為咗俾啲機會你哋啲年青人咧，我仍然會同你哋面試嘅，入嚟。喂，你也曾話過會幫我哋移民噶噃。嗱，蘇聯同中國大陸你哋肯定會去㗎啦。咁你哋冇8萬美金投資？咁50萬啦。20萬有冇啊？咁有冇大學畢業或者特殊技能？咁你哋唔使諗啦，你哋只可以移民去2個地方，一個就係北極篤，一個就係非洲嘅亞里吉打。北極篤每年夏天最熱嗰日咧就零下110度。亞里吉打嗰度嘅天氣咧就四季如春，啲女仔咧就個個貌美如花，周圍都有生果嘅，唔使做嘢㗎。在下願去亞里吉打。但係嗰度嘅愛滋病率咧就達到90%，即係話每10個人咧有9個人有愛滋病。哇！羅嘉玲，你去啦。不過你哋唔使擔心嘅，只要簽咗我呢份合約，唔止有各項嘅福利，仲保證你哋可以移民去世外桃源嘅地方。咁點啊？錄住先咯。唉，你啲後生仔咧真係冇法律常識嘅，一日做幾個鐘，每個月幾錢人工，一年出幾呢個月糧，冚唪唥唔問就簽啦。好彩遇到我咋。嗱，話你聽啊，每日做18個鐘，星期日做17個鐘，一年係出11個月糧。每年我生日嗰個月咧就扣起上嚟做人情。每人每個月嘅人工就1300蚊，過一日假扣700，遲到夠500。頭嗰6個月糧咧就要嚟做保證金嘅。咁啊，除咗同我整車之外，仲要同我做啲家頭細務，即係煮飯啊、洗衫啊咁，明未？以前係同人曬馬，而家同人曬衫，唉，折墮啦！哇！靚女啊！有4個靚女啊！好靚咩？有你份咩？原來有啲咁筍嘅嘢，我日日上嚟曬衫都滯咯。小生這廂有禮啊！哦，大聲啲啊！你唔得噶啦，呢啲嘢等我嚟啊！喂，靚女，聽唔聽張國榮演唱會啊？有飛多啊，握到手嗰挺呢？喂，冇反應喎，會唔會係譚詠麟啲歌迷啊？正嘅屎坑喉，冤夾臭。喂，佢哋可能扮嘢喎。唔係啦，唔係啦，過去試一試佢啦。我先，活將亦願意相隨呀！得返3條繩，實冇我份啦。梗要有個人揈人過去噶嘛。不過咁，做人唔係快樂之本，我俾你去啦。哇！太感動啦！二表哥，你對我實在太好啦！去乜衰嘢？嗱，我數3聲，你哋飛過去嚇！1、2、2個半、3。喂，喂，豬肉乾啊！喂，做咩唔喐㗎？搞乜鬼啊？喂，棘住咗啊！扯翻我哋上去啊！
哎呀，弊啦，三條繩棘住晒啊！我揾人救你哋啊！快啲啊！好快噶啦，唔使慌啊！死仔包，1分鐘唔翻嚟，斬到你變隻牛肉。哎呀，弊啦，條繩就嚟甩啦！收聲啦，屎坑口！救命啊！沖涼啊！色狼啊！哎呀，色狼啊！哇，又多件色狼啊！又多件醜樣色狼啊！咩色狼啊？我係飛虎隊啊！飛虎隊。呢餐飽啦！個色狼真係上咗嚟啊！我哋預備 OK， 等我埋你先。1、2、3。哎呀！哎呀，大鑊！救命啊！咩你啊？你仲咁嚟搵我？我唔想噶。你個死仔啊！扮年青人扮 Batman 好睇啊！幾位請飲茶啦。乜呢間大廈有賊咩？你咁樣叫法啊，有賊都俾你嚇走啦！喂，大哥啊！好咧。係啊，好痛啊！老細，總部叫你翻去喎，仲唔快啲翻去？啊，咁拉我入嚟先啦！你唔使入嚟啦。啊！喂！阿文， Hello， 各位街坊，今日尖記汽車公司正式開張，專程為各位街坊服務，新張期內全部7折。啊，關公子嚟咗啊！又有個煩友啊！肯食。五叔，請咗個新伙計咩？唔係，我姨仔文文啊嘛。關公子啊，阿晶、阿德、阿敏，介紹關公子你識。啊，我3個女啊，呢位係關生。Hi。Hello。得閒冇事，唔好嚟坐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兩個家姐係咁噶，你唔好見怪啊！唔緊要，你唔係咪得咯？我都係嘅。死人，俾佢搶晒啲客添。喂，過嚟，過去拉客。師傅你好，整車啊？係，不過啊，唔使不過啦，整乜都得㗎。不過我話你聽啊，千祈唔好幫襯佢哋啊，佢哋會有啲渣㗎。而且佢哋又唔信上帝，不如幫襯我啦，幫襯我整車有叉燒包送㗎。不過我嘅係單車。冇所謂，都實。喂，過嚟。哇，唔係嘛？喂，劉定堅，哇！你走過嚟我呢度唱啊，真係唔通㗎喎！哇，關你咩事啫？而家係上帝派神父落嚟幫襯我整車，你唔中意咧向上帝投訴，唔好喺度係結㗎。神父幫襯我啊！我係教友嚟㗎嘛，我日日都要念經㗎，你應該幫襯教友先啱㗎嘛。幫襯我嗰邊有叉燒包啊！唔好嘈，Don't argue，一人一個輪，你有輪，你又有輪。唔得，神父兩個輪都係我嘅，我㗎。哎呀，你哋整爛我兩個輪，我以後都冇輪用。冇事，我冇事，幫我喐佢。乜你4個唔係飛虎隊咩？咩飛虎隊？咩啊？點你唔得啊嚇？咬我個頭啊！我個頭夠硬啊！咬我心口啊！我心口有胸骨。咬我肚腩啊！我肚腩夠銀。咬我！
我唔講嗰度得唔得啊？嗰度唔咬得噶。你吔屎啊！我冇輪用咯。咩事啊？係嗰個劉定堅咯，同埋佢四個死仔啊，過嚟搶我生意啊！唉，使乜同啲未受過教育嘅人勞氣啫？呢間鋪應該歸我間地產公司嘅。我聽日就落 order， 加佢30倍租。咩話？我研究你阿媽個內臟。使咩勞氣啫？勞氣係冇用嘅。喂，咩事先？唔好嚟啊！唔好亂嚟啊！睇住石伯，有我喺度。小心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咁臭嘅，臭走晒我哋啲客啊！係啊，臭埋埋我個妹添啊！走啦！走啊！你好嘢！喂你，豈有此理！喐我米粉班豬！喂，你算點啊？何止啊？喐埋你添啊！快啊！喂，過嚟幫拖啊！冇錢你喐啊！我身上啲錢俾晒你哋啊！咁就好啦！走遲一步啦，唔染啱染你。喂，防水啦！我多，我講過俾一定會俾㗎。嗱，咩話？8毫子？係啊，我身上從來唔多過10蚊嘅，我同人借嘅人嚟同我借啊嘛。得老豆你點啊？你點啊？劉定堅暗算我啊！豈有此理話，連我老豆都夠膽打，攞士巴拿過去打佢。你哋唔好用士巴拿過去打人啦！呢啲咁嘅人啊，唔使客氣噶。啲男人啊，用士巴拿打唔死噶，用壘球棍啊！好。點啊？唔好再打啦，又唔敢啦。我又唔反抗，我又咩都應承你，你唔好再打我啦。係咯，最多我任你為所欲為啊！乜原來老豆打到佢哋咁傷㗎？大鑊啦！如果佢哋瓜咗，咁老豆咪要坐監。阿敏啊，快啲攞啲藥嚟同佢哋包晒傷口啦！去睇下佢哋啦。你點啊？係啊，好咁聲啊！嚟啊嚟！執咩啫你？你傷得過我咩？我傷得咁慘，你可憐下我啦。哦，你咁傷，不如等白車啦吓，行啦。咁食咁嚟日嘅。喂，陰公咯，傷成咁，等陣攞啲藥嚟敷下佢啦吓。哎呀，你睇我哋外邊咁傷，其實裏邊仲傷啊！心病還需心藥醫啊！哦，咁即係話，如果我哋同你哋行街睇戲食飯，就會好翻晒啦。係啊！慳啲啦！買好咗好啦，超漲30蚊好貴㗎。哇！發達啦！喂，冇咁開心字啊，一仲有陰謀啊！等我再睇先啦。文文啊，文文，咩事啊？其實你個樣好似你家姐婷婷，我一見親你我就諗起佢。你唔好咁啦。唔係咧，我好想你俾個機會，等我同你單獨傾下偈，當係我對你家姐最後一種懷念。真嘅？唔得啊！我家姐都死咗咁多年啦，仲講佢悶唔悶啲啊？你唔好咁老土啦。如果係想約我嘅，就7點半鐘喺街口等我啦。哇！發達咯！嗱，我呢個溝女車嘅設計好正噶，我準備寄去日本，睇下有冇車廠肯買。咩咁巴閉啊？
梗係巴閉啦！個女仔一上你車，安全帶一扣就解唔開噶啦！哇，佢越撳掣就越緊。嗱，為咗避免溝錯女起見，仲有一上車咧就有4盞射燈射住佢噶啦。射燈一着，哇！啲假牙、假眼一冇、假髮、假波，全部見光死。驗明正身之後咧，一撳個掣咋，張凳唰一聲就變咗張床噶啦。哇！又有柔和音樂、迷幻燈光，仲有一個設計㗎，仲有自動安全系統㗎，包你哋唔會唔記得啦。喂，咁豈不是可以溝盡天下嘅美女？小生中意。架車咁串，出街實俾人趌㗎喎。呢架車嘅車頭同兩邊咧就識噴啲紅色嘅漆油同埋膠子彈出嚟嘅，邊個趌你咪射邊個咯。仲有啊，個車尾咧可以噴啲好臭嘅氣出嚟嘅，邊個撥你咪噴邊個咯。仲有一樣嘢啊，車頂咧有2個喇叭，可以用個咪同人嗌交，哈哈，一定唔夠你大聲嘅。呢樣嘢我中意啊！唔係，你一味溝上車，或者個口臭咧，或者見光死咧，到時冇計噶喎。係喎，有嘅。嗱，呢個掣你一撳咧，你旁邊嘅人自然就會彈出去噶啦。喂，你攞我設計圖做咩啊？呢架咁嘅車落喺你4個色魔手上，香港啲無知少女仲有得剩嘅。俾我試下先啦。嗱，限你3日整架出嚟。做呢架車起碼30萬㗎。你唔會死，30萬，3000蚊搞掂佢。3000蚊？冇得講，冇得上訴。 3000蚊去邊度買零件喎？我都苦無良策㗎，鬼叫你都明智是弱者咩？靚仔入唔入會啊？入啊！喂，的佢上天台做大戲。大佬，哎呀，話咗你唔好大佬兄弟噶啦，呢啲係黑社會嘅背語嚟噶，唔識法律噶，一日懵幾次，叫我逼啦打，逼不拉打，我哋即踢即淹，收咁多 small 不拉打有咩用啊？我話你都懵嘅，97就到啦，如果唔係逼住揾水，點移民啊？我哋黑社會啊，都使驚97。唉，嗰班老二筆啊，咪一樣係黑社會，邊個唔順超啊掠邊個，亂咁加條死罪俾人，就屈到人仆街。說話打橫嚟講，掠到成街屍骸，又話冇死到人，唉，咪仲黑過我哋。哦，咁啊，當第二個字頭同佢講數咯。呸！人哋字頭10億人啊，我哋字頭攞條毛同人講啊，傻嘅。咦，你睇下，500蚊啫喎。係啊，嫌貴啊，有得傾，又嚟。請。有客到。小姐啊，下次再買啦嚇。好，拜拜。咩話？呢度混吉啊！入親嚟呢度就一定要買，買啦嘛！打手指模，聽日攞50萬嚟。啱啱話500，而家50萬。 500係車頭玻璃，成架車就要50萬。我哋邊度嚟50萬啊？有幾多啊？得3000。嗱，呢3000蚊就當係參觀費，唔使你買車啦，走啦。Big Brother，啊，唔踢埋嗰兩個。一個瘦到唔夠100磅，一個矮到唔夠5尺2，就算考差佬都唔要啦，何況我哋？話俾佢哋知，要打手指模，呢啲就係佢哋自願俾我哋嘅參觀費。剝晒佢啲衫，抌佢出門口。走啊！豈有此理啊！咁即係明屈啫，要屈啊都俾我屈啊，益啲我人。嗰班山賊啊，好惡噶！我啊未見過惡人啊！唉，唔好咁衝動，雙拳難敵4手啊，周時劈。咁點啊？吓？唔通輸數啊？唉，而家弱姐都冇晒錢買零件啦，咁我哋應該搞掂架溝女車噶。我有個老友有架 van 可以借住嚟用嘅。咁零件呢？
咁咪易啦，去街記執咪得咯。街記喺邊啊？咪喺條街度咯，半夜出去，中意邊件就執邊件翻嚟。個四就真係蛇王，咁早上鋪。堅叔 ，Batman 車 Batman 車， ，Batman 車加件 Batman 袍，咁至有型啦。算你3個啦，今日放咗呢度15分鐘。咁 Batman 袍。媽咪，你吸血僵屍啊！唔使驚嚇。人哋話吸血僵屍啊！拜。呢架車好得意啊，俾我揸。點識揸㗎？你唔俾我揸，我唔俾你講。好啦，怕你。文文啊，其實我覺得你仲靚過你家姐。嗰日當你第一次踏入我車房門口啦，我就知道你係上天送俾我嘅安慰獎。咪個門啦，開啲音樂聽下啦。啊！喂，唔該你撳啲掣。啊？點解會咁㗎？可以解安全帶啦。你試下呢個掣啊，開啲音樂聽啊。冷得我騰，新馬仔咩事啊？影樣好難聽啊！可以轉台㗎。突破時刻又到李牧師主講。你們不可奸淫，奸淫的人有禍了。上帝將降禍於他們。上帝鬧現在嘅青少年全無道德觀念，任意妄為，你們必為後悔。偷情的人有禍了。各位少女聽住，唔好亂相信所謂愛情，就俾人欺騙，同人亂發生關係。你滾我嘅！你唔好聽佢亂噏啦。請你哋清醒過。喂，翻嚟啦，唔好走走開啊！好衰啊你！係啦，唔好走啊！唔好聽佢亂噏啦。喂，翻嚟先啦。喂，唔好走啦，亂噏啫嘛。唉，咁都信嘅。最衰佢阿姐，鏟出佢！咁點算啊？你唔使驚㗎，總要定。聽住，冚冷氣都唔准喐。冇俾佢拋窒啦！我哋拆出呢架車，仲嚟！算你哋好彩啊！我用塑膠子彈，如果好似人哋咁用真子彈，你哋死啦！我哋喺後邊進攻佢。係咪啊？話咗你班茄喱啡㗎啦，好撚蝕格路添啊！如果咪有殺冇賠啊！俾我撳下啲掣試下得唔得啊？喂！又嚟啦！喂，唔好亂撳啊！好啊，你真係唔得嘅咧！喂！sorry 啊！俾佢！死咗你！發明發咩明咧？
哇，堅叔，哎呀，你真係俾人打到咁樣啊！唉，早知我介紹你買呢種保險啦。咁而家係有得賠啦。嗱，咩睇下啊，因口臭或性騷擾或樣衰或無厘頭引致被人圍毆保險。啊，只要你證明其中一犯，有4分1賠。哦，4犯開齊就發達啦。早排啫嘛，陳百祥啊喺澳洲俾人打，4犯齊賠足啊！你介紹都有得賠。唉，咪啦，俾我上去唞唞先。喂，堅叔。喂，我仲未發市啊！你幫我買少少啊，最多我幫你溝隔離啲女啊！喂，係啊，幫下我哋啊！係啊，好，買保險啦！喂，聽講你係溝女專家，都唔知堅定流喎。梗係堅啦！嗱，一場朋友，而家我醒幾招，你哋嘆下先。如果係啱用嘅，就幫襯小弟買多少保險啦。好啊！我哋聽晚約咗隔離4個女仔去睇戲啊！啱啦！戲院溝女係追女13招嘅基本入門法嚟㗎。擺凳。世界上有好多種女人，所以追女嘅方法有好多種。你啊，過嚟。唉，叫你去啊，去啊！嚟啦，坐低啊！有啲人好似我咁。夠勇，先嚟一招，喂，大鵬展翅，跟住搭實個膊頭，然後啲攻勢好似排山倒海咁，暴風雨一樣上下其手，得就得，唔得攞翻30蚊，散兵。呢招啱我啦。喂，仲有冇第二招㗎？梗係有啦，你呢一種啊，至啱扮可憐。嗱，去到戲院嘅時候咧，服侍佢坐好，要扮 gentleman 喎。件衫先。小姐啊，冷氣好凍噶，冚住佢先啦，唔該。冚好啊吓，嗱你記住啊，千祈唔好亂嚟，要等，耐心，一路等，等到開場嘅時候，哇，嗰啲冷氣好凍啦，扮凍啦，好凍啊，哎呀好凍啊，哎呀好凍啊，哎呀凍到震添，震啊埋啲。震下又埋啲，哎呀，震下埋啲，哎呀，震下埋啲，好凍啊，好凍啊，好凍啊，凍！你女朋友叫你震成咁樣啊，都唔好意思叫你縮開隻手啦，係咪先？哎呀，震下埋啲，震下埋多啲，震下，咁啊凍都變暖啦，搞掂！呢隻叫釜底抽薪，明唔明？普通嘢嚟啫。如果撞到啲又惡又正，又唔想同佢反面嗰啲女，你又有咩招數啊？識嘢啊！好，就過招摸手踭你玩啊！摸手仔係有啫，手踭有冇摸啊？摸手踭？話咗你唔夠班，即係唔夠班啦！摸手踭係戰略重地嚟噶，以為冇乜嘢，啲女仔唔會反感噶。嗱，聽住啦，大家排坐，隻手咧慢慢伸過去摸下個手踭，突然間進可攻，摸下，退可守，可以明攻，可以暗攻，唔中意攻嘅摸下手仔咯，或者反手為攻，擺翻隻手過隔籬。唔該，以為冇乜嘢，其實仲摸緊噶，千變萬化咧。哈，好嘢，不愧係追女專家。係啊，不過大家至緊要記住啊，90年代女人嘅心態係好奇怪嘅。佢哋好想俾人追，又唔想俾人覺得咁易追到，所以你哋就要低姿態啲，追到都要當追唔到，着數咗啊，要當冇着數，咁佢哋咪有面咯，咪錫到你哋窿晒咯，係咪先？啊，係嘛？OK，啊，記住啦噃，啊。嗱，幫襯小弟買翻些少保險得唔得啊？得，不過你幫我哋做一件事。文文得精敏，靚女口水尖咧？喺拖人咧做咩？哦，咁啊最好啦。喂，我幫隔離嗰4個男仔送飛嚟俾你哋噶。因住俾老豆聽到啊！喂，攞嚟啊！嗱，飛後邊咧就寫明喺邊度等你哋噶啦。喂，點解冇廁紙噶？唉，尖哥，
哎呀，占哥，好耐冇見啦！喂，咪啦，又想作我姨仔定係我啲女啊？我有啲嘢同你講，好緊要。你入嚟先啦。喂，做乜鬼啊？唔知啊。唉，你知唔知咩係邊緣人？知，戲都有得做啦。唉，我就係邊緣人。嚇！你唔好以為隔離個劉定堅咁簡單，佢係黑社會頭子。我都估到下啦。我啊，就喺佢嗰度做臥底。最近佢開始懷疑我咪唯有走啦。佢啲手段好殘忍㗎，你咪以為新嚟嗰4個高矮肥瘦好簡單，係 killer 嚟㗎。最近連差佬都懟冧埋啊！仲有啊，喺越南營殺死差佬嘅都係佢哋。係啊，變態㗎，仲裝我沖涼啊！係啊咧，早排啲雞姦案啊，都懷疑係佢哋做㗎。咁我點算好啊？誒，你唔使驚，只要你願意同警方合作，假意對佢哋好啲，即係幫我夾住佢。如果佢哋約你啲女去街咧，就俾佢哋去，以免引你懷疑啊嘛。嗱，睇住劉定堅，有咩事 call 我啦。哇，咁我處境咪好危險嚇？你嫌危險啊？好，我揾第二個人做。不過邊個捉到劉定堅有100萬暗花嚇？我係好市民嚟㗎，呢啲嘢除咗我之外，冇人啱做㗎啦。喺呢度。啊！哇！姐夫啊，咩事啊？啊，冇嘢啊，係啊！第日如果隔離嗰幾個男仔約你哋去街啊，係咁意去下啦，唔好推得咁絕喎嚇！記住啊！嗨，嗨，吓？乜係你啊？係咯，我哋不如入場咯。入場？啊，好，行啊。唔該，俾包魷魚絲同埋一包牛肉乾呢？好啊。咩你啊？係啊，而家冇失禮你咩？唔係，冇咩？殺咗你全家，放我燒埋你間屋。炮谷啊，唔該。好啊。我哋入場啦。好啊，買啲嘢食啊。喂，全部跑過嚟，大包啲啊！算你啦，我哋入場啦。未夠18歲喎，冇得傾啊，走啦！攞身份證睇下。咩啊？呢套3級片嚟㗎，未夠18歲唔准入場㗎。我28歲㗎啦。攞身份證出嚟睇先啦。真係唔記得帶喎。翻屋企攞啦，唔係就冇得入㗎。我真係20幾歲㗎啦。誒，你話俾佢聽我幾多歲啊？16啊。咁你入場先啦，我翻去攞。咦？開場啦，快啲啦！誒，咩嚟啊？文文啊？哦，你約咗文文啊？咁我走啦。我約你。睇埋晒啲咁嘅恐怖片，你都奸啊！行啦，一碌木咁。哦。唔該。嗨，喂，你係豬肉乾？係你啊！進我關，推我手。咩啊？哦，立體電影嚟㗎，啲拳頭啊，兜口兜面打埋嚟㗎。嚟戴眼鏡先啦，嚇！進我關，推我手，進我關，
退我手。睇戲。你凍唔凍啊？我除件衫俾你冚啊！唔凍嘅，留翻你啦。咦，釜底抽薪唔掂噃，唔係啦，整招大鵬展翅先。一人一條女，你嗰條唔摸，摸我嗰條。我追咗佢3年，大髀都未摸過，你截我糊。唔介意，唔介意啊！下次唔好啊！我都知你鹹噶啦，不過唔知你鹹成咁啫。你睇下人哋啊，鹹得幾有型啊，邊度好似你咁衰啊！你唔好話識得我添啊，唔該你坐嗰度啊。一個人過去坐，我驚㗎。咁你唔坐，我坐啦。我坐。俾我知道係邊個導演拍嘅咧，我係劈我個膠嘅佬。你睇下，個個都做到冇晒癮嘅，都唔知識唔識拍戲㗎。你睇下，個個都敲面嘅。嗰度全部都黑人嚟嘅喎。嚇！唔該細聲啲啊！樹你乜個蟹啊！唔好太香啦嘛，多事。點解咁耐都冇床上戲嘅？又唔剝衫嘅？嗰啲係修女嚟噶嘛？唔通修女唔沖涼嘅？老友，呢度唔准食煙㗎喎。你邊隻眼叫我食煙啊？呢隻啊！撲你個臭街啊！仲睇唔睇到啊？睇唔到啦，睇唔到啦，睇唔到啦嘛！頭先嗰個講緊咩啊？嚇！我咩都唔知啊，咩都睇唔到。如果俾我知道係邊個導演拍嘅咧，我係劈佢冚家鏟。嗰個係法國導演嚟嘅喎，佢死咗好耐㗎啦。哦，死咗好耐啊！哦，梗係俾個法國啲兄弟對冧㗎啦。喂，老友啊，你俾我靜靜啲睇下戲得唔得啊？哎呀，第個你唔管嚇，你好中意望我啊？好，快啲唔准睇戲，成晚望住我，唔准望第二度，制制。退我手，進我攻；退我手，進我攻；退我手，進我攻。明公，暗公啊！哎呀哎呀！知唔知我以前喺邊度做嘢㗎？牛奶公司啊，明公、暗公。喂，身份證啊？原來你夠18歲㗎啦？夠啊！誒，做咩啫？黐線㗎你！香港政府幾時話過有身份證就可以睇戲㗎？飛咧？哎呀，跌咗！誒，唔怕，我去補飛啊！哎呀，死啦！咁我點啊？你頭先明明見到我有飛㗎，我女朋友喺裏邊睇緊戲㗎。呢啲嘢要我經理先揸得主意㗎喎。咁你經理喺邊啊？啱啱去咗廁所啊！哦，經理啊，經理，咩事啊？你唔好屙住啦，你賣張飛俾我先啦。得我肚屙啊！你唔好去住啦，你賣張飛俾我先啦。你等我屙完我至賣俾你啦。唔好咧，你賣張飛俾我先啦。你睇咩戲咁緊要啊？《紅豆沙情人》第29集啊！哎呀，嗰出戲唔好睇㗎！哎呀，唔得唔得，我入去哎呀！唔好啊！你唔好屙住啊！你賣張飛俾我先啦！哎呀，我都話啲3級片毒害青少年㗎啦，你睇到 short 咗啊！我屙完送張飛俾你嚇。唔得啊！你屙完散場㗎啦，我唔俾得你屙㗎。唔得，到啦！我要求你，唔得啊！我真係唔得啦！唔得啊！出嚟啊！出翻嚟啊！出翻嚟啊！求下你啊！你賣張飛俾我啦！
你哋以後啊，都唔准睇啲咁悶嘅戲，要睇睇王晶嘅戲，知唔知？掹住，同阿姐講聲我走啦。阿姐，我走啦。喂，醒你嘅。你睇下，我哋幾有 face 啊，係咪？係。入得場啦，入得場啦。散咗場啦，小朋友。啊？等埋佢哋先至一齊走啦，好冇？喂喂，誒，你同邊個嚟睇㗎？咪同嗰個羅嘉玲咯。哦。係。點啊？喂，佢做乜嘢啊？咪俾嗰套戲嚇成咁嘅咯。哦。嗱，你家姐咪喺度。家姐，我哋走啦。喂，去廟街宵夜，我搶。唔使客氣啦。喂，你哋入去睇下你哋嘅朋友啦。朋友？哎呀！朱耀干，喂，朱耀干，散場啦！朱耀干，少啊！喂，有咩事啊？乜套戲咁短嘅？一開場就散場，不過又幾難睇喎，一錘打到我暈咗啊！喂，以後唔好預我啦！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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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得啦，鞋有咩好鞋啊？而家天安門嗰邊都知你4個失戀啦。唉，一日都係劉備啦。嘿，調轉晒啲飛，搞到錯點鴛鴦，正衰人嚟㗎。嗨，我送啲保險嚟㗎。保你鹹水草啊！我未斬你啊！唉，我知道你哋搞到一鑊粥咁，今日我嚟啊，係通風報信。咩啊？隔離黑記車房啊，成班人圍住口水尖間鋪啊！你間車行影響我黑記車行嘅生意，我而家情商你改行，免至爭生意。即係靠客啫。誒，我話咗情商噶啦，呢個世界講民主自由噶嘛，河水不犯井水，以後你間鋪頭火燭冧樓，架車撞入嚟，啲客俾人打。半夜起身，滿地都係蛇，爆屎渠爆到入屋，呢啲全部都唔關我事噶。我本來唔想暴露身份嘅，而家冇法啦。我就係香港皇家警察特派嚟監視黑社會頭子嘅邊緣人啦。邊緣人？老豆，老豆，乜你係邊緣人啊？Big Brother，佢拋你都唔定喎。拋我就冇所謂啊，只不過係堅嘅啫。誒，你過隔離盤下個盧定堅係咪大佬咁咪知咯？叻仔，失敬，去飲杯奶茶先啦。驚啊你，走遲半步，掹炮肥啊你添啊！喂，企喺度，一個都唔准去，口水尖啲人都好幫嘅。橫掂冇嘢做啫嘛。咩冇嘢做啊？嗱，俾啲嘢你做，我對鞋爛咗，你幫我黐翻佢。你啊，房仔把風扇壞咗，即刻整翻好佢。仲有你啊，廁所呢隻老鼠攞棍搏濕佢。行啊！喂，你唔好以為你係大哥，下個輪到你噶啦。冇所謂。哎呀，殺到你啦！邊個係劉定堅啊？佢啊！咩料啊？邊個揾個老丁啊？有料啊！盤佢。喂，呢上係咪職員啊？一眼睇晒啦。溫先嚟咗啊 ！Big Brother，下佢屍具，我入唔到啦。 99樓就睇煙花，唔見咗個大冬瓜，和氣生財，大家好。唔要你老豆，就要你阿媽，請指教指教。羅嘉玲，你搞掂佢。朱玉剛讀書多過我啊，叫佢搞掂佢咯。係喎，去啊！去啦噃！睇戲要睇周潤發，帶標請帶英立格。
見到格象噴即殺，噴完飲杯嘉士伯。死啊你！叫到賣廣告咩？原來冇料到嘅，又話咩邊緣人咩大佬輩，唉，叫啲手足拆咗隔離間鋪先。係，我哋拆呢間。好，邊個咁要手？我啊，點啊？冇，想得個知字啫。大佬啊，唔好喐手指，你想點你講啊？唔好叫我做大佬啊！費事暴露我嘅身份。由聽日開始，唔准做車行，做乜嘢都得。如果唔係同你拆檔㗎。嗱，聽日啊，再見你哋開車行咧，冇面俾㗎。走。咩啊？扮邊緣人？哇！哎呀！呢個死人口水戰，仲睇唔到你仆街？老豆，你點啊？你哋仲笑？一日都係你哋啊！我老豆話咩邊緣人？我憎死你哋啊！我哋唔好睬你哋啫，我哋走啦。好聲啊！點啊，老豆？老豆你點啊？喂，堅叔啊，咁我哋點啊？有乜點啫？最多咪轉行，話點都冇生意做咯。轉行做咩啫？我介紹你哋轉行。我知道最近有間海鮮火鍋，佢哋執咗笠，我哋頂晒嗰啲架生，我哋開翻間，咁咪掂啦。得，嗱，做咩都得，不過你哋記住，限你300蚊搞掂。死嘅死，冚唪唥唔做嘢。都冇客，邊有嘢做喎？咁啊，隔離開張大吉，門庭若市，生意興隆。歡迎啊！快啲過嚟，快啲過嚟啊！係歡迎，各位街坊，歡迎各位嚟幫襯。今日尖尖燒雞鴨店開張，凡係幫襯嘅小朋友都有禮物送。點啊，劉定堅冇生意啊？執咗佢，過嚟同我打工啦！我俾翻8蚊一個鐘你哋，好過麥當勞噶。邊個咁有錢俾你裝修成咁嘅樣啊？乜錢都係問題咩？關公子打本俾我，而家係我個 partner。劉定堅，呢間鋪仲有3個月就滿約，到時我決定加你20倍租。你又似嚟扮雞扮鴨食嘢送氣球咁啊！咁多人入去咯。人哋咁大宣傳，我哋梗冇揮啦。喂，佢哋賣雞鴨就扮雞鴨，我哋賣海鮮就扮師傅。死啊你！哎呀，各位街坊，入嚟隨便坐啦喂，好靚啊！海鮮貨啊，海鮮貨啊，入嚟啦喂！喂，好靚啊！點啊喂？各位街坊歡迎，係隨便入嚟坐下嚇。喂，你幫襯下啦。係堅記火鍋係最好咧。係。廣招香鹽有迷人咧。係。食完仲有洋樓送啊，係人都送10萬銀咧。做咩打我啊？傻㗎你啊！無端端做咩每人送10萬人啫？做咩送10萬人啊？橫掂點人啊，點得勁啲咯。係咯。咁又係喎。每人都送10萬銀咧。喂，好嘅，幫你啊喂！攞真先㗎，我哋衝炒喂，快啲攞嚟啊！快啲拖喂！快啲喂！快啲！有旁證出現嘅，點解冇㗎？旁證咧？點啊？各位街坊，行經咧就準備緊，好快就出場㗎啦！大家食住火鍋先啦嚇，好快啊！好快！好啊！喂，唔掂啊！行經唔肯出場，你要加價。你點堅叔啊？睇啦！喂，姐姐，你做咩扭計啊？係呀，你都冇同我講出面咁多麻甩佬，我咁嘅樣出去啊，用咩容咗我啊？咁危險，加3000啊！咩話？加3000蚊？3000蚊你殺咗我好過。唐正出場。
位街坊啊，喺旁徵表演之前呢，我哋先抽出一位幸運現場朋友先，佢就係姚小紅。嘿嘿，嗱，姚生，只要你轉到我哋呢個幸運輪，轉到呢格嘅話咧，你就得到洋樓一層啊！好啊！洋樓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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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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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哋恭喜姚小紅先生有洋葱一個，有冇搞錯啊？洋葱啊，唔緊要。嗱，只要你回答一條簡單嘅問題，就可以得到我哋嘅特別獎，就係由龐晶陪同去九龍同梳乎別墅共度週末。好嘢啊！好簡單啊，唔好緊張啊！最近有一個開咗38場演唱會嘅歌星譚詠麟，未問完個老豆譚伯光，未問完個二表叔譚上頸，未問完啊！個契伯娘個三嬸個侄孫個叔婆個契姨個表姐個仔係邊個？俾貼士啊！唔係梅艷芳，答唔到咧。譚詠麟。咁難諗都俾你諗到嘅？唔係我諗到㗎，你反轉張紙我睇到嘅啫。望咩啊？我㗎。哇！請保持冷靜，保持冷靜，唔好停。我哋快樂。喂，真係老啊！你哋食爆嘢啊！喂，俾錢啦！喂，哎呀，快啲俾錢啦！咩啊？快蚊雞！啊，劉定堅，你點夠我鬥啊？執笠啦！啊，你死嘢，使唔使鉗死你啊啦？我使怕你都臭下臭蟹。魚蝦蟹啦，買啦，買啦，嚟啦，買啦！哦，開蟹，開雞，又3個鐘啊，回一家。哎呀！喂，你哋唔好再打啦！堅叔啊，喂，嗰邊開緊魚蝦蟹啊，我而家買蝦，你瞓低，我預你3000蚊啦。買啦，5000蚊買蝦。哎呀，中蝦，踩過嚟啊，走佢啊，開啦！喂。喂，乜你哋咁野蠻㗎？咩啫？咁而家佢哋野蠻咩？我唔理咁多，總之以後我哋就冇朋友做。衰人，翻入去咯，餅乾啦。呢啲啊？係啊，唔該。啊，唔記得買鹼粉添。得你數啊！細路仔飲㗎，你唔使咩？冇嚟閃目嚟。試下呢隻幾好嘅。哎呀，sorry 啊。又會有4個野蠻人喺度嘅，我哋揾路行咯。行啦！喂，佢哋走咯喎，咁我哋點啫？不如揾個人過去講幾句好説話啊！
誒，啱聽。我唔掂㗎。差事。哎呀哎呀！你可唔可以唔咁無聊啫？我唔係無聊㗎，我係認真㗎。係啊，我係好中意你㗎。中意你個頭啊！咁我中意你嘅身多啲啦。細路唔好恰我妹喎。高妹，佢係甩你個妹，唔係恰你個妹。你夠姜就出去傾掂佢。驚你打我啊！打女人嘅男人冇用嘅。啱聽，女人係攞嚟錫，唔係攞嚟打嘅。傾掂佢啦。行啊！哦，行啊！做咩啫？唔好做電燈膽啦，通氣嘛。其實佢哋三個咪同我一樣想追你哋啫嘛。中意人冇罪㗎。咁你幫劉定堅打我老豆？最多我以後兩個都唔幫啊。咩啊？我諗辦法等佢哋兩個和好如初啊。嗱，係至好啊。喂，貼住啦。哇！喂，咁係咯噃。哇！做咩啊？有得飲啊！我哋約咗4個靚女今晚 disco 參加勁舞比賽嘅。唉，今日恭喜晒啦！嗱，一場朋友醒啲嘢俾你哋。係咩嚟㗎？英俊佬男士美容中心8折加一張，一人一張。唔好爭啦，揸住啊！哦，喂，乜你成日跳出跳入嘅啫？話做咩？你4個死仔着到咁靚，做男妓啊？哦，冇，佢哋約咗4個女仔去 disco。啊，你4個死仔梗係飛我喎！冇法子啦，又唔夠你靚仔。算你哋有自知之明啦。嗱，話你哋聽下，今晚大家一齊去，除非我溝到其他啲女，如果咪溝晒你哋啲女。唔係啊嘛，咁都有嘅。多謝晒你哋幾位對我哋美容中心嘅服務滿唔滿意咧？滿意，好滿意。滿意啊，非常滿意。我哋美容中心咧，為咗答謝幾位嘅光臨咧，除咗8折之外，仲有嘢送。喂，嗱，你送乜都得，千祈唔好送收縮水啊！試過嗰鑊我真係唔掂啊！啊，梗係唔係收縮水啦，係青春丸啊！有咩好？食咗1粒啊，就去晒啲皺紋啦，後生咗5年啦，啲皮膚啊，歪㗎。咁啊，多謝晒喎嚇，我幫你俾佢哋啊。收埋先。先生，你休息陣先啦。你有咩啊？咩料啊？哎呀，弊啦，邊叔，你睇下。死啦！我買唔到啊！哇！邊叔，盲咗，呢個啞咗，
唔得。嗱，你冇事嘛？啊！請我食叉燒包。叉燒包。聽唔到聽講嘢嘅？你聾咗啊？死啦！呢個盲一個聾一個啞，咁我哋今晚點算好啊？女花帶淚上香。師兄飲咩啊？師兄飲咩啊？嚇？飲咩啊 ？Cheers！ 死人！定經咁耐都未嚟，我實劈佢冚家鏟。大表哥啊，邊位小姐同你點火啊？唔係啊，做咩你？唔係啊，佢想同你攞杯奶飲啫嘛。去你阿媽度攞啊！表哥啊，你死人都要扮酷啊！如果講嘢，我同你唱雙簧。大表哥啊，千祈唔好四圍走啊！三表哥，你得閒用手語提醒我啦。哇！你上咗身啊？上你個頭啊！我哋參加跳舞比賽啊！如果贏咗，你獎金成萬銀㗎。我廁所扮靚先。仆街啊你！你幾正喎！對唔住阿伯，對唔住阿伯，呢個阿伯好有型喎。係啊。阿爸？邊有阿爸？唔通我真係老得唔緊要？啊！好再鬧埋佢哋啲正經咁事。嚟啦！嚟啦！呢邊啊！喂，周時柏啊，啲歌咁勁，不如出去跳舞啊！張凳都未坐興，啱陣先啦。我今日好開心啊！你今日好開心。我同朋友行街，經過長沙灣詩歌舞街，通一條橫巷，有間專賣唱片嘅 cassette 檔，揾到一餅徐柳仙嘅《在字長亭柳》，全新錄音水準好高㗎。你有冇唱子喉啊？我借俾你聽，你教我唱啊！我食咗飯啦。點解好似雞同鴨講咁㗎？何家公雞何家猜，何家母雞何家猜。喂，做咩啫？出去跳舞咯，行咧。喂，陣間跳完舞去邊啊？做咩成日粒聲都唔出啫？你扮酷啊？好啊，扮酷啊！你繼續扮啊！已經係咁話啦喎，借男朋友嚟洗下，行啦！去邊啊？已經嬲咗人哋啦，仲唔快啲追佢翻嚟？行啦，嚟啦，快啲氹翻佢啊！去啦！哇，盲嘅得嚟啲數啊！係啊，我哋嚟聽音樂啊嘛。有冇人帶我哋去廁所啊？周時劈牙幫下人啦。吓，我廁所喺邊啊？舞池對面啊嘛。快啲去啦！行唔該，唔該晒你啊！廁所，唔使驚噶。嗱，你而家向前行10步就推門，如果聽到冇咩音樂咧，就可以屙噶啦。向前行10步到廁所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冇乜音樂聲喎，喺呢度啦，可以屙啦。咁核突都拎得出嚟嘅。嗱，你拎住啦。多謝你要咗佢啦。多謝。你係咪有個弱智細佬㗎？唔係，嗰個我大佬嚟嘅。佢後生過你好多啊！話我老整多幾粒。今晚咧好多謝大家嚟參加呢個勁舞比賽㗎。
咁同時咧，亦都好多謝呢幾位舞蹈名家嚟擔任今晚嘅評判。好啦，而家比賽正式開始啦喎！喂，開始啦！開始啦！而家我哋歡迎第一位參賽者關公子。哇，跳得好好啊！堅叔啊，你冇事啊嘛？啊，冇事。啊？好啦，而家歡迎第二位參賽嘅朋友劉定堅先生。喂，到你啦！你做咩啊？咁你點跳啊？咩唔跳啊？哎呀，真係佢呀！弱智都嚟參加，真係難得啦！起身啦，起身啦，姐姐支持你啊！起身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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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各位，劉定堅先生係一位弱智人士，佢今次參加比賽，無非都係想籌啲錢俾弱智基金。我希望你哋有錢出錢，支持劉定堅先生。錢啊！有錢執。姐姐啊，真係佩服你嘅毅力啦！呢度1萬蚊獎金，你嘅。多謝姐姐。姐姐啊，你個金錶好靚，我又冇錶戴嘅。呢隻女裝錶嚟㗎，唔啱你戴㗎。姐啊！好啦好啦，你唔好喊啊，唔好喊啊！嗱，我俾1萬蚊你，你自己去買啊！多謝姐姐。多謝。姐夫啊，你諗清楚未㗎？唉，而家間公司都興遷冊啦，咁關公子收購咗尖燒雞鴨店，喺萬利市度註冊上市，股票一出，我哋就發達啦！你哋仲可以搞埋移民添。係咯。咁萬利士究竟喺邊度嚟㗎？喺非洲，係一個世外桃源，女人服從男人，法律上男人可以娶12個老婆。咁我哋幾時去啊？好快，
合約上指定你同你3個女，仲有你姨仔文文喺萬利市做足3年嘢，就可以攞護照啦。老細，你請晒佢哋去萬利市有乜作用？班窮鬼同我作對，我就偏偏要贏。萬利市班差佬全部都係我嘅人，有錢就惡晒。我要佢死同佢加晒俾我，玩完就賣俾啲黑鬼。一定有問題。嗰個關公子仲加個石堅，梗係有問題啦。係啦，萬利是都唔知喺邊度，都唔知去唔去得過嘅嗬。計我話咧，最好揾個人去查探下先。不過呢個人選咧，要又聰明、又機警、又好打、又靚仔、又英明神武咁先得嘅。周時劇。雖然我去廁所啊，我知你哋讚緊我噶，但係我唔會去噶。唔好諗我啊，冇得上訴啊！喂，喂，豬肉哥啦，你而家喺邊啊？喂，堅叔啊，我已經嚟咗萬利市啦，我喺沙頭打電話俾你嘅。喂，萬利市掂唔掂啊？呢度簡直係風景如畫，世外桃源，講你都唔信啊！呢度淨係有靚女咋，我成個月啊都未見過男人。哇，發達咯！唔使帶咁多錢嚟㗎，我袋住10蚊美金啊，成個月都未使完啊！哇，好似有自己有咁嘅聲喎，你等陣啊！有生飯啊！我唔知啦。哎呀！唔去，合同都簽咗啦噃。喂，嗰度有生飯嘅喎，咁即係叫我哋過去俾人燒嚟食。你情我願嘅喎。賤人！靚女，唔好噏得出就噏啊！我有大個證人喺度噶。第日去到萬利市，你就知我好啦。姐夫啊，咁我哋而家點啊？我唔知點啊！話你聽啊，雖然你對我咁衰啊，我都唔想你俾啲生番捉咗去當早餐食嘅。咁啦，等我諗辦法幫你哋搞掂佢啦。誒，占哥，哦，你仲嚟？我已經開間雞鴨店嚟避咗你噶啦喎。嘿嘿，多謝你幫忙，不過幫我一次，再幫多次啫。我想開間黑記雞鴨魚蛋檔，有雞叫，有魚蛋賣，想用5萬蚊頂咗你間鋪。哦，而家恰我哋咯喎，我哋有人照噶。嚇，我哋有人照？邊個照你啊？關公子咯。哼，嚇，淨係啱啱出門口嗰個乸型啊！我哋Big Brother有財有勢有王氣，佢話最多係循法律途徑去解決嘅啫。好，我睇佢點巴閉法。聽日中午12點鐘喺呢度同我講數。唔係，係傾偈。喂，你頭先講咩啊？你都傻嘅，佢哋一個靠法律，一個係靠黑社會嘅勢力，我哋靠個腦去揮啊嘛。嗱，占叔，你同阿關公子講，你話我哋黑鬼奉召嘅，叫佢聽日晏晝12點嚟呢度講數。你就黑鬼鳳係嘛？好啊，你就關公子啊？人在風暴中無奈擊打轉。咦，好似幾個月前邊部戲咁嘅。切，我喺金庸本《鹿鼎記》度抄出嚟噶嘛。死啦你！殺棍仲咁多嘢講。一生欠債萬千千，削骨削肉也難填。若然追得緊，人命也關連。早還又還，早還又還，無了期也無定期，無了期又無定期。本來我都唔想暴露身份，不過到咗呢個地步，大佬啊，你同我搞掂佢。
又似老巴閉啊！連你都屈埋啊！黑社會呢，我就未驚過，我有大把錢，你得一個單位啫，我可以出錢請10個單位聯手嚟懟冧你。佢財雄勢大，好漢不吃眼前虧啊！老細，你有頭有面，同啲黑社會爭冇着數噶噃。嗯，不過萬事有商量，唔掂講到掂啫。大佬，千祈唔好同佢妥啊！一於對冧佢啦，我哋班人嚟緊噶。老細，趁佢啲馬未到，快啲掹啦！喐佢！萬事以和為貴啊！唔好衝動，唔好衝動，冷靜啲，冷靜啲。嗱，黑鬼鳳，我哋勸過我哋大佬噶啦，補翻10萬蚊就算和數，以後河水不犯井水，你唔揾人搞佢得啦，咁好唔好？嗱，關公子，我哋勸大佬補翻10萬銀，你交翻張合約出嚟，唔係見木打鑊噶，咁有冇問題先？啊？10萬 OK。老細，收住10萬銀先，好漢不吃眼前虧。有水收就算啦，佢哋好似有料到噃。好啦，喂，堅叔，我哋講掂數啦，攞住20萬嚟先啦，嚟啊，快啲啦！你直接帶出去。劉定堅，我以前對你咁衰，你而家仲肯幫我，我真係唔知點講至好啊！你唔使講啦，你知就得啦。不過我話你聽下，我借錢俾你收翻半分息噶。嗱，企喺度啊，唔好周圍騰啊。合約咧，俾佢。錢呢？冇問題。收咗錢喺後門走啦，費事班人翻嚟撞到誤會啊！哇！咩啊？乜咁高興兩班人喺齊度啊？唉，你咪話黑鬼風逼你搬嘅，你又話關公子逼口水氈搬去萬利士噶，做咩而家飛翻晒？嚇！講清楚先啊！黑鬼鳳，你係唔係佢哋大佬？我以為你係佢哋大佬咋？咩話？點我？搶翻合約！接住！黑鬼鳳，幫手搶到30萬，搶到30萬，上！喂，使唔使幫拖啊？梗係要啦，快啲嚟啦！幫拖5000，你要死啊！誒，報警啊！報警5嚿咋？我俾啊！我俾啊！我俾啊！我俾哎呀！嘿，你哋唔好搞我啲膠水啦！仲水走，追住佢！得啦，我哋嚟救你！喂，冇事嘛你哋？我哋而家應該點啊？咁點啊？好放咗添啊！如果唔係陣間差人嚟到，我就話你同黑社會合謀，恐嚇勒索，監就得你坐啊！哎呀，咁多嘢講，黐埋你把口啦！睇下仲有邊個咁講嘢？哎，我有計。誒，快啲啊！誒，等我開閘先。黑社會頭子，黑社會職員，
群毆定搞基啊？黑社會入會儀式？阿 Sir 啊，佢哋依家講乜嘢啊？唔係，佢哋啞嘅。啞嘅都入得黑社會嘅咩？啞嘅唔入得黑社會咩？救命啊！救我哋啦！阿 Sir 啊，好彩你哋嚟得快咋，如果唔係我哋俾黑社會逼我哋入會噶啦。係啊，拉晒佢哋，喺度，拉晒佢哋啦，拉晒佢哋啦。喂，點解佢哋一個二個黐晒喺度㗎？唔知喎，我都綁晒喺度，拉晒佢哋翻西館。Yes sir。上嚟，係，我上去。好嘅啊，細集，快啲，收隊，有。阿 Sir，你而家拉晒佢哋，第日我哋使唔使上庭做證人㗎？咁嘅款抬上去法庭都告唔入係黑社會，我哋仲使做差人嘅？係啊，唔使上庭啦嚇。拜拜。咁啊真係慘啊！想買啲證人費都冇埋。喂，你都唔好恨啲證人費啦。嗱，我哋咧一世人係冤家，第一次合作咁愉快，不如繼續合作落去啦。嗱，我哋可以開間肩尖雞鴨火鍋店，10蚊水㗎，揾到咪大家移民咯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！大鑊飯，大鑊飯，香港人民大鑊飯。香港人民大鑊飯係香港人民嘅食堂，我哋有蒸飯、炒飯、冷飯、飯焦、湯飯、一嚿飯，飯都有。入到嚟香港人民大鑊飯，你只會想到食飯，因為你根本就冇其他嘢食。大鑊飯，大鑊飯，好難食足100蚊。要兄弟定要黃金？黃金，黃金。要兄弟定要黃金？黃金，黃金。如果俾你，你要兄弟定要黃金？黃金，黃金。小哥啊，你收埋咁多黑鬼做乜嘢啫？佢哋冚唪唥都係黑社會嘛，唔做黑社會做咩啊？淨係追要黃金，唔追要兄弟。黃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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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黃金。Excuse me. Oh! Hi man, when is show time? Show time is coming. Look. 搞錯啊 ！shit， 咁嘅嘢都好睇嘅。Gentlemen and gentlemen, show time. 點解要移民？點解要兩頭騰？寧願去金山洗大銀，費事招呼啲解放軍。民主自由無謂等，冇膽去擋啲坦克陣。點解要移民？